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用全人手整鹽麵包，新手都一定成功，外脆內軟，唔知大家想唔想試呢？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哋先將麵粉過篩，跟住放入黃糖、鹽同酵母，鹽同酵母記得分開放，跟住可以將水擺埋一齊，攪拌均勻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麵粉倒出嚟，跟住放入牛油，慢慢將麵粉呢搓成一個粉團。由於加入咗牛油，所以當你搓嘅時候呢，係會零舍黐手嘅。呢一個情況係正常嘅。搓粉團呢個過程呢，我哋都需要一段嘅時間，所以千祈唔好心急。我哋慢慢將麵粉推出去，收返入嚟，推出去，收返入嚟，重複呢個動作，直至到粉團變光滑呢，咁就差唔多啦。當麵粉搓到稍微有彈性，而又冇咁黏手嘅時候，我哋嘗試呢就加啲油喺隻手嗰度，輕輕將粉團呢就拉成薄膜。如果可以形成咁嘅狀態，咁就可以預備去發酵啦。用保鮮紙封住，防止水分流失。放入暖水，等麵粉團發酵至2倍大。我哋預備10小條嘅牛油，每條15個 gram， 雪返落雪櫃備用。想知道發酵成唔成功？我哋手沾麵粉，吉個窿喺中間位置，冇回彈，咁就 OK 㗎啦。排氣後，我哋就取出麵粉，跟住將麵粉分成10小份。記得我哋先預熱焗爐至210度。完成之後，我哋蓋上保鮮紙，等佢靜止10分鐘。10分鐘完畢後，我哋呢就輕輕將麵粉呢灑上牛油紙面，跟住將每一個粉團嘅一邊形成尖尖嘅狀態，好似而家我咁樣整。跟住鋪上保鮮紙，再靜止去15分鐘。我哋先將麵包造型，將粉團攞出，我哋按壓咗底部，跟住將呢尖尖嘅部分慢慢向前拉，好似而家我咁樣嘅狀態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將牛油放入去，跟住慢慢向前捲。旁邊我哋輕輕按壓，收咗佢個口去。咁樣就完成㗎啦。完成後，我哋噴上水，之後鋪上保鮮紙，等佢最後一次發酵至2倍大。發酵至2倍大之後呢，我哋喺面頭再噴上水，之後灑上鹽，咁樣就可以放入預熱咗210度嘅焗爐裏邊焗佢20分鐘㗎啦。
哇！熱辣辣嘅鹽麵包出爐啦，大家係咪好想試呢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